好耐冇見啦，咁多位。好，我哋今日繼續翻嚟玩《密室逃脫之絕境係你狗冇入醫院》啊！呢個係 Part 13。OK， 我哋上次咧我就琴日玩得滯啦，我就自己冇拍片玩完呢個Marcus 啦，咁就冇發現啦，同埋我係好遺係咁係輸咗嘅。OK， 咁今日廢話唔多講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新嘅人物韓秋雨啊，即係《密室逃脫之絕境系列11遊樂園》嗰個警察啦。今來警察做呢個刑警嘅，咁被嗰個神秘女仔，即係紅色衫嗰個女人呢，就送咗嚟呢度治療啊。咁具體情況呢係昏迷，原因係未知嘅。OK， 咁我哋即刻開波啦 ，Let's go。呢個係咪我哋主角？你做咩喊啊？呢個係阿Marcus。喂，呢個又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就係韓秋雨入邊嘅精神世界，有中世紀嘅感覺，睇下有咩線索啦。OK， 喺度你可以移開我嘅目測。啲音樂幾串。手錶。前面好似係食到嗰個結界俾，呢個係結界擋咗佢咯。哇，咁型嘅咩度？鎖匙，呢個擺喺度嘅，鎖匙有何用啊？呢個啱唔啱？有收銀機，呢度係鐵匠鋪，睇下有各式各樣嘅鐵俾翻啲 music 先，超啲。鉸剪係咪可以攞噶？鉸剪仲要攞咩？拆可唔可以拆？唔可以拆。係咪應該仲有一個咧？都可以另外啦，試下先。菱形、圓形、三角形。菱形、圓形、三角形。其他嗰啲唔知喎，係咪應該爭一個咧？呢度好似係研究魔法嘅地方。應該漏咗本書喺度。
我覺得今次呢個好複雜，唔知搞咁多嘢唔知做乜，我唔知自己依家做啲乜，依家勁多道具，依家唔知已經邊度打邊度啦已經。鐵咪將唔通呢度仲有嘢拎咩？冇嘢拎㗎啦喎，OK。係咗塊嘅，耶！食藥，依家整毒藥咩？我諗依家係。需要從起點移到至重點。這個點啊，我呢個。這個睇哇，好難搞，好難睇。Let's go！ 要嗰把子。OK。我暫時發現咧，呢度咧就冇乜嘢，咁我哋上去城堡嗰邊睇下啦。呢個好似有啲嘢，有個十字架，攞劍啊，掘開佢，真係太唔鋒利啊！唔鋒利係咪磨下咯？
可以用。我哋係咪應該磨劍咧？其實。哦，咁就唔同啦，呢個磨劍。我可以打到其他嘢，我可以跟住翻嚟研究。我依家喺嗰邊劈嗰啲9唔搭8嗰啲嘢啫。哇，勁啊！呢個係咪可以劈埋？冇用。結界穿過把劍，呢個模具叫咩具咧？模具係要變成乜嘢啊？又要翻去磨。鋒利嘅劍又要。捅死佢！哇！好磨，棘住咗，棘住我應該。吐水還吐水你掉啲咩出嚟先 ？OK 唔理住啦，貓還可以見到錢。紅寶石。
未換位啊！箭嘴 W V H。因為我睇翻之前啲片呢，我開音樂呢係冇聲嘅，所以我決定放棄音樂。我琴日呢，我最終都係解咗呢度門啦，跟住嚟到教堂入邊啦，好多嗰啲擺嗰啲門大炮真係咁奇怪。OK， 教堂關炮咩事？哦，佢諗住攞個大炮跟住懟去前面嗰個乜鬼度，我諗應該係。唔同顏色嘅左下鋪寫邊度見過？都話㗎啦，又係呢個磨你嘅劍。哇！吊燈砸穿個地板，唔理啦，先睇下穿咗咩咗？咦？哇！真係型。A B C D F G， 理住先啊。6100幾，6128加9091就等於9825啊。OK。
佢用咩書？本書唔通係呢度？呢度梳？呢度？哦，大塊嘅皮革。呢個係個小遊戲。硫磺磚啦，OK。好似邊度見過？我都好似真係邊度見過，係咪廣場呢度？係啊。紅、藍、綠，我哋有呢啲顏色嘅藥水啊。邊度可以倒藥水呢？噴泉、紅、藍、綠，跟住係咩？紅、藍、綠，跟住係藍、紅、綠、藍、紅、綠啊！有時好似錯咗，戇鳩。睇一次，等我陣，睇多次。紅、藍、綠，哦，紅藍綠，跟住之後嗰個調翻轉睇係咪？紅啊！藍、綠，跟住呢個係綠、紅、藍、綠、紅、藍啊！好似都唔係好關事喎。等下先。等先，一定係關佢噴水池事㗎。不過唔知顏色點調啫嘛，唔通係上睇落嚟？等先，搞掂咗先，紅、藍、綠先，一定係紅，變翻清晰先。OK，紅、
藍綠，跟住睇翻呢度綠黃唔係綠紅藍綠紅藍，得啦啩 ？fit 爽啊！俾翻呢個顧問碎片。哦，呢個好似係嗰個唔知乜鬼嗰個乜 Q 乜 Q 嗰邊見過，雙雙，哈哈，係咪呢度？好似唔係好關呢度事喎。呢度係咩？嗰句，唉，橫掂都翻到嚟啦，磨劍先啦，講咁多嘢做乜柒啫？跟住唔知要壓乜嘢啦，睇下先。呢個咩㗎？其實把手，把手啊把手，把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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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把鎖，皇冠，林林皇帝就係我。是但啦，呢個唔理住。我記得好似主做咗一條傻題啊，喺度。咁其實呢度係乜嘢呢？就真係唔知嘅。試下調住嚟睇，調住嚟睇。係等先，我自己依家調住嚟睇，大家可以將部電話調住嚟睇下。1606加8219，咪都係9825咯。咁我哋呢度快調住嚟睇1962，咁 Q 機，嚟冇嘢作穩陣。Ready？ Q 機1962加6996等於8958，咁即係8958咯，8958。OK。8、9、5、8。OK，呢個真係要考數學啊！綠寶石呢個咩啊？石托定石子咧？綠寶石有咩用咧？呢關好多寶石嘢啊！我仲要揾到4塊，我揾到3塊啫，揾多塊。皇冠冇用。
呢個係咪可以鬧嘢？我記得。仆街，有冇？啊，鐵定有，不過有咩用？有個貼戰士，鐵定。用咗把鎖匙先，鎖匙應該用喺度啦，係咪？係啦。木炭粉末。OK，燒呢個唔知乜鬼啊，燒乜嘢啊要？你燒咗佢先，燒乜嘢先？我話你想唔通燒個鐵頂？應該係啦，要唔要都係關呢啲事啦。咁呢個火唔做，咁啊打氣咯。你煮蘑菇，仲有一個呢，喺度，就倒呢個嘢落去，跟住就圖頭好似唔可能，攞劍啊，都唔得，木刷都唔得，都係攞呢個。咁我要點處理佢啊？擺個水入邊咯。呢個係咪有個？似乎呢個係個炮彈，應該邊度有用處？係炮彈，冇咗劍嚟嘅，封你個劍。Let's go！ 喂，未完咩？唉，仲未完咗添。OK。啱啱呢，我就去 search 咗，係咪呢度？唔係呢度。呢個個攻略。咁呢個攻略呢，就係呢個就調住嚟睇嘅。點調住嚟睇呢？好複雜喎！你考我，呢個係 X， 呢個係點調住嚟睇 ？Y 係咪 Y？Y X G 呢個係咩字母？Q 唔關事啊 ，Q 唔係咁啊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又係，喂，考我真係大佬，真心唔知咧。
我估呢個係 boy，係 boy G X Y boy G X Y。咁我碼數喺邊度？唉頂 boy G X boy G X Y 冇 Y。冇 Y 喎，咁即係冇 Y 啦。咁呢個係咩字呢？我要研究下先啊。J 當佢 J 啦 ，boy G X J boy G X J 錯，好難睇啊！我真心唔知你。P 有冇機會呢？佢應該全部都係大街嚟。哇，咩字嚟㗎？哇，好難睇。我估呢個 Q， 我估呢個 Q。算啦，都冇估啦。呢個應該係 boy 啦，係咪啊？定 dog 呢？呢個似咩英文字母啊 ？H 啊，寫下 H 啦 ，H。呢個一定係 X 啦。真心唔容易。哇，真心好。算啦，我再試下。Y X G boy。唔係，sorry，唔係 Y。嗰個叫我啱啱嗰個估嗰個叫咩？呢個似咩英文字啊？G G X G X G boy。啊大家等我解一解先。我哋翻嚟，我哋研究到呢個係 R， 呢個係 X， 呢個 R， 呢個 X， 呢個係 K， 呢個就未知，呢個我估應該係 Q 嚟嘅。R
X RXQK Fuck you！ 不如算啦，我哋逐個撞算啦。RXAK RXBK RXCK RXDK RXEK E 嚟㗎，你唔好再難啲。RXEK 你好嘢，你呢個計呢個死人難關搞咗我咁耐，唉，終於啊！真心好攰啊！黃金杯有咩用啊？我估佢想組合嘅嘢，我哋有。哦，個杯係有其他用處嘅，啱啱睇完。唉呀，呢個真係好難，仲難過阿 Marcus 啊！裝水，裝水有咩用咧？就真係唔知啊。OK，跟住翻去嗰個魔女琪琪嗰間屋啦，就裝呢個灰色水。水已經燒乾啦，好似有啲咩嚟，過就攞呢個刷啦，唉，冇煩啦。啲三嘅粉已經加埋一齊，多少少黑火藥。黑火藥，好啊！準備完啦！黑火藥，加呢個黑火藥，做開炮！啊你老闆！開炮！你哋開炮咩？幾時開炮啊？我要 check 翻先。OK， 係我個皇冠未放呢度。發光。哦，附魔炮彈 ，fit。開炮未啊？撒呢個落去做乜嘢？哦，清一清先，跟住開炮。砰！哇，好型喎呢個動畫。哦，哇！炮彈將城門打穿啦，好似可以入去啦，返去睇下啦。哦，終於入咗城堡啦，睇下有咩線索啦。OK，上半部就完啦。好，我哋今日打到呢度先。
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